定一定個時。呢邊嗰邊啊？我話拍嘢要定一定個時，如果個時間超咗，唔記得撳停佢啦。係啊，唔記得撳停咗保存咧，佢就一發熱咧就嘥咗啦又。我全部啲資料冇晒㗎啦。之前嗰啲儲存咗啲就有，撈尾依家拍嗰啲就冇㗎啦，拍嗰啲就。我就唔知人哋拍咗成個鐘嗰啲唔發熱嘅咩嚇嗰啲相機。人哋嗰啲係咪靚正啲啊？唔知應該係嗰啲揾埋攝影師揾埋成個好多團隊。係啊，係啊。